好多時候嗰個銷售嘅過程咧，都會經過 SlickFlow， 即係經過 WhatsApp 去溝通。比較翻我哋用 email 啦，我哋發現 call to action 嘅比例咧係升咗5倍嘅，係足足5倍啦。咁所以對我哋嚟講，生意方面係有明顯嘅幫助。大家好啦，我係 Automate 嘅 Head of Product Jason 啦。Automate 咧就17年成立嘅，其實佢就 start off with 係一個汽車維修嘅平台，幫人去配對一個汽車維修嘅服務點同埋我哋嘅顧客咯。我哋係本身係一個 app 啦，咁所以其實咧佢係幾 standalone 嘅一樣嘢嚟嘅。咁所以我哋會想增加點樣可以令到佢覺得一個 app 更加貼心咧。咁所以我哋就將 SlickFlow 咧變咗我哋客戶嘅 first touch 咯。咁我哋 online 咧呢度，我哋嘅 user 咧來自四方八面啦。譬如佢哋有一個報價啦，佢撳完佢哋想要嘅嘢之後咧，咁之後打翻佢哋個電話，就會自動連咗落去佢哋嘅 WhatsApp 度啦。當個報價完成咗之後咧，咁個客戶咧就可以經 WhatsApp 咧見到佢嘅報價。即係當個客戶 install 完我哋嘅 app 之後咧，咁我哋第一個 first touch 就係經過 SlickFlow send 個 message 俾個客，問你有咩汽車需要啊？係咪關於保險問題啊？係咪關於維修問題啊？定係關於車嘅問題想問咧？咁都可以問我哋嘅。有一半嘅人咧都係冇需要嘅，咁但係咧另外一半咧就其實就我哋可以幫到佢哋。就我哋嘅 customer base 而家都有10萬個啦。佢 create account 嘅時候咧，我哋會知佢嘅車係咩款啦、咩型號啦，同埋咩年份。譬如汽車6年之後，佢需要驗車啦，佢需要做好多嘅恆常保養啦。咁我哋就會拎嗰個 target 嘅 user 出嚟，譬如可能係佢係 BMW 3系咁樣。咁我哋就會 send 一個 tailor-made 嘅 message 俾佢，話俾佢聽。其實咧我哋 Automate 都可以有車保服務嘅，都可以有一個特定嘅折扣咯。咁呢啲咁 tailor-made 嘅 message 對一個客人嚟講，其實係貼心嘅，因為佢會覺得一個品牌其實唔係一個 broad targeting 話俾佢聽，喂，你係咪都有折㗎啦咁樣？即係我係為你而去諗一個 marketing campaign， 咁所以個 conversion 係高咗好多嘅。QA reply 其實我哋都做唔少嘅，譬如我哋最近 launch 咗一個 campaign 叫安全駕駛師啦。我首先用咗一個 broadcast message send 俾一啲我 selected 嘅 people 去做啦，問佢車保保險月份到期日子係幾時。咁我用 list 嗰個功能啦，咁 list 咗1至12月。咁我 based on 嗰個月份咧，就再去擺佢哋有唔同嘅 list 度咯。咁嚟緊1至3月我想要嘅人咧，咁就會自動 send 一個 message， 佢就會 join 到成為呢個活動嘅參加者。咁所以變相對我哋嚟講都真係慳咗唔少嘅時間。我哋而家每日都處理緊大概2至300個嘅車主 request 啦。因為我哋用咗 SlickFlow 啦，咁所以我哋本身嘅 back end 嘅 settings 咧都可以 integrate 咗佢啦。譬如如果一個客想我部電池啊、雪種咁樣咧，佢揀完之後，咁我哋就會 show 一個平均嘅維修價俾佢啦。跟住咧揀翻我哋嘅店鋪，咁我哋就會 generate 咗一個 template message 俾我哋嘅客 send 俾我哋。咁我哋嘅同事咧見到呢個 message 之後咧，就知道其實我哋客需要啲乜嘢啦。咁然之後咧就可以好快咁回應到佢嘅問題啦。我覺得 SlickFlow 係可以令到一個 product 比較完整嘅工具嘅，尤其整車同埋車保呢啲咁複雜嘅 product， 佢唔會係你買件衫，我 send 個 email， 喂，減價，你就買到。咁其實佢呢個途中有好多問題要答咗先。咁所以如果你想令到你嘅客戶或者佢嘅體驗更加提升嘅話，就應該要有一個比較貼身嘅 channel，就係 WhatsApp 去揾佢哋。